住應該見到嘅嘞噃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今次又開始一個新嘅故事啦喎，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嘅請你舉手先，睇下有冇小朋友未準備好先。啊，非常好，係喎。好啦，今次呢個故事咧，一開頭嘅時候咧，原來係講緊好耐以前啊，呢個世界咧仲係黑掹掹，乜嘢都冇嘅。啊，天父爸爸咧就諗住咧，令到呢個世界有啲唔一樣啦，咁話喎。好，咁天父爸爸就話啦，佢見住呢個世界黑掹掹，乜嘢都冇，咁佢就話啦，第一件事要有光，就有光出現咗喺呢個世界上面咯。好啦，我想請小朋友將雙手揞住自己隻眼睛先，揞實，係咪黑掹掹噶？係喎，你揞住自己隻眼睛黑掹掹。好啦，我數1、2、3就大家一齊放開隻手咯。好啦，預備1、2、3，放開。哇，係咪好光啊？邊個見到好光嘅，請你舉手。放開啦，許陽。係啦，揞完之後要放翻開嘅，唔係就咁揞住嘅。係話好啦，我哋再嚟做一次先。好，請你將雙手揞住自己眼睛先，揞住，唔俾偷睇噶，唔俾有窿噶。好啦，我話1、2、3就放開啦喎，預備1、2、3，放開。係咪由好黑掹掹，突然之間見到好光啊？邊個見到好光嘅，請你舉手。有冇人見到突然之間好光啊？係喎，原來呢個世界咧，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好似頭先你揞住眼睛咁樣黑掹掹嘅，乜嘢都冇嘅。咁天父爸爸咧就講話呢個世界要有光，咁咧天父爸爸就創造咗光出嚟啦。咁跟住就將日分開咗日頭同埋夜晚咯喎，呢個咧係天父爸爸創造呢個世界嘅第一日 Day 1。好啦，跟住係啦，跟住去到第二日咯喎，第一日天父爸爸就創造咗光，第二日好，等陣先，好。第二日咧，天父爸爸又做咗啲嘢喎。佢話咧要將空氣擺喺呢個世界裏面，分開咧呢個水喎，係啦，分開水同埋天空喎。好啦，大家識唔識做深呼吸個動作咧？好，唞一啖大氣先，預備1、2、3，一齊做一次，唞一啖大氣先。係喎，原來第二日咧，天父爸爸咧就做咗空氣喺呢個世界上面，將啲空氣咧分開咗水，分開咗地同埋天咁樣喎。呢個係天父爸爸做呢個世界嘅第二日。好啦，二跟住到咩啊？有冇人話俾我聽？一，頭先我哋第一日就做咗光啦，第二日天父爸爸就做咗空氣充滿咗呢個世界。好啦，二跟住到咩啊？show隻手指俾我睇先，睇下有冇人識先。二跟住到咩啊？請問1、2跟住咧係咪啊？3係咪啊？好啦，睇下第3日喎。好，等下睇下先啊。好啦，到咗第3日，見唔見到幅圖畫好靚啊？見唔見到好靚？邊個見到有好靚嘅花花嘅？請你舉手。有冇人見到幅圖畫有花花？係喎，仲有咧，除咗有花花，你見到啲咩啊？好大棵嘅樹，我哋擺棵樹，好大棵嘅樹係咪啊？有靚嘅花花，扮個花花先。好，識唔識扮花花？係啦，將隻手托喺個頭上面，係喎，好靚嘅呢朵花花係咪啊？你就係一朵花花啦，係啦，扮一朵花花。係喎，語言做得非常之好。係喎，原來第3日咧，天父爸爸咧喺個陸地上面咧做咗好多好靚嘅花草樹木，仲有水果，哇，各樣嘢都非常之靚。呢個世界而家靚唔靚啊？我想問 Day 3咯喎，而家已經係靚唔靚啊？已經好靚啊，係咪啊？
好啦，我哋睇下 Day 4，跟住 Day 4見到啲咩啦？睇下先。好啦，去到第4日，見唔見到天父爸爸做咗啲咩啊？睇下個圖畫見到啲乜嘢？有冇人見到？睇先，有冇人見到？好留心咁樣睇，見到有好多星星啊！喺嗰幅圖畫度，有冇人見到星星啊？見唔到啊？見唔到啊？真係見唔到，黐住個月亮嘅佢啲星星，因為原來第4日嘅時候咧，第4日天父爸爸咧做咗太陽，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唱嗰首歌咧有個太陽啊？記唔記得太陽要喺早上、中午、黃昏？記唔記得啊？仲記唔記得我哋上個星期唱嗰首歌？係喎，做咗太陽。好，我哋攞個太陽出嚟先。好，請你攞個太陽出嚟。啊，我見到許陽個太陽好圓，係喎，喺你個頭頂上面，係咪啊？中午嘅時候啦。好啦，又做咗閃靈靈嘅星星，喺個夜晚嘅時候嘅天空上面有閃靈靈嘅星星，又有好靚好彎嘅月亮，扮個月亮先，彎彎地嘅個月亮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天父爸爸做呢個世界嘅 Day 4，第4日。好啦，4跟住到咩啊？請問1、2、3、4，跟住咧 ，next，what is next number？ 下一個 number 係咩啊？5，係啊，司徒正已經俾咗個答案我啦。5，好啦，睇下 Day 5，天父爸爸又做啲咩咯？啊，到咗第5日，啊，天父爸爸咧。開始做啲動物出嚟啦！佢做咗海裏面嘅魚，好，我哋扮條魚先，識唔識扮條魚啊？將兩隻手合埋，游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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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喎係喎，做咗海裏面嘅 fish 魚，仲做咗天空上面嘅飛鳥雀仔。我扮隻雀仔先，扮隻雀仔飛先，睇下你飛得高啲定我飛得高啲先。係喎，係喎，好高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原來呢個係 Day 5，係啊，天父爸爸咧做呢個世界嘅第5日，就做咗天空上面嘅識飛嘅雀仔，同埋海裏面識游嚟游去嘅魚，係喎，呢個係 Day 5。好啦，5跟住到咩咧？請問5跟住到咩？6，係喎，見到成恩俾咗答案我啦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 Day 6，天父爸爸做咗啲乜嘢咯？好啦，到第6日咧，天父爸爸咧做咗喺陸地上面其他嘅動物。你見到有咩動物啊？見到有個獅子咧，係咪啊？係咪獅子啊？又見到有蝴蝶，又有蜜蜂，係喎，做咗好多陸地上面嘅動物。到第6日嘅時候。唔單止添喎，最重要嘅一樣嘢，原來天父爸爸喺第6日做咗我哋。好，指住自己先，係啦，呢個係 Day 6，天父爸爸咧，原來喺第6日嘅時候咧，做咗人類同埋好多陸地上面嘅動物，都係第6日創造出嚟嘅。好啦，6跟住到咩咧？請問 What is next number after 6？7係咪啊？第7日喎，睇下第7日天父爸爸做咗啲乜嘢先。原來咧去到第7日嘅時候咧，天父爸爸話，佢見到自己所做嘅嘢出嚟，全部都好好。俾個叻自己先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佢用咗7日咧就做完呢個世界，咁所以第7日咧就愛嚟休息、瞓覺。同埋要去一個最重要嘅地方，就係呢度。好啦，我哋上次有冇做過呢個動作？好似冇喎。好啦，好，請你將隻手放喺你個頭上面先。係啦，整一個大嘅三角形出嚟先。呢個地方我哋每個星期日都要去嘅。嗰個地方叫做聖堂。係，我哋要去聖堂參與彌撒喎，知唔知啊？第7日嘅時候咧，唔係淨係叫你去瞓覺，雖然你都要休息。除咗休息之外咧，你仲要去呢個地方。去聖堂望彌撒喎，所以天父爸爸咧就用咗7日就完成咗佢呢個造世嘅工程，而且咧將第7日叫做主日，因為咧第7日你記住一定要去一個地方，嗰個地方喺邊度啊？嗰個地方叫做聖堂，係啦，
記住咯，你一定要記。如果爸爸媽媽唔記得咧，你都記得叫翻爸爸媽媽。我哋點解未去聖堂嘅咁樣？知唔知啊？記住提爸爸媽媽，記得一定要帶你哋去聖堂參與彌撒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故事就講完，係時候問問題啦。好。